咦，老鼠下邊原來仲有一張畫，嗱，我哋睇下老鼠下邊嗰張係乜嘢畫先，你介紹一都下。係老鼠嚟嘅。呢隻都係老鼠，咦，我哋望清楚先，你話俾我聽，邊隻係耳仔啊？呢個。呢個係耳仔，咁眼睛咧？眼睛呢個。啊，咁腳咧？呢個。點解會有5隻腳嘅，菲菲？咩？我畫㗎。畫多咗啊！咁尾咧？你條尾喺邊度啊？呢度。咦，係噃，咁側邊嗰啲咧？呢啲咩嚟㗎？呢個鬚鬚咯。呢個鬚鬚，咁呢啲咧？黃色呢啲乜嘢嚟㗎？呢啲咧係 cheese 嚟㗎。哦，原來係 cheese，咁你中唔中意食 cheese 㗎？我中意㗎。係啊。我都中意食 cheese 㗎。哦，咁我哋睇翻呢一張紅色呢張啊，呢張又咩嚟㗎？係咧，老鼠。咁老鼠好大個。好大隻老鼠，你隻老鼠好肥喎，菲菲係咪啊？不過咧有啲顏色嘅喎，係 pink 嚟㗎。Pink 啊，咁你話俾我聽邊隻係眼睛先啦？耳仔咧？腳咧？咦，好得意喎！